小姐喺林永亮神父嘅见证之下咧，定咗婚嘅。吓、啊？喂，你睇相唔认啊？四月廿六你喺佢嘅演唱会度咪订婚嘅，你哋系咪先？咁有冇讲大话先？唔系啊，嗰日阿华仔即兴嘅啫，佢讲笑嘅啫。哦，咁啊唔得嘅，即喂系啊，而家讲嘢好惨噶。点解咧？我哋当少咁样讲下，大家平常倾下偈啊。啲人就會喺報紙亂寫噶啦，嚇，係啊，好難搞啊而家，好驚好驚啊！不過但你又話好欣賞佢，其實好欣賞你，但係點解大家拍唔到拖咧？啊，因為我佢嘅夢中情人唔係我咯。嚇？因為點樣啊？因為我嘅夢中情人咧，你唔會話我啩？有啲似你啊。姓關。華仔嘅夢中情人就姓關嘅。啊啊！哇，你咁嘅，你又睇嗱，連你都睇報紙啊，真係。所以話咧，睇報紙梗係啊，所以話咧，大家要記住啊，唔好亂咁寫嘢啊，淨係記住捐款熱線好啦，害咗人終生幸福噶。但係呢啲咧就幫人終生幸福喎，大家一齊講個捐款熱線，1878168，交俾你啦，梅艷芳、劉德華，點樣我哋？既然是咁，咁我哋就随缘分啦。呢只歌都啱我哋唱嘅，几个都啱我哋。随想共。全梦，我不爱都怀旧。名利，我可以轻放手。是你的，虽他日他日总会有。全力尋求，難辨你的愛真與否。緣盡，我可以輕放手。若你的心想變，怎樣都會變。想要留亦難。心中富有，名和利不刻意追求，请收起温馨的爱意，留在心中好像醇的酒。在很久以前我听过一首歌，不知道你还记不记得，它里面就是这样讲的。今天你和我天各一方，你有你的生活，我就继续我的梦。但假如有人我在街上偶然地撞到，我们会点下头然后都不知道说什么好，因为可能发现我不再认识你，但其实这样又有什么所谓，我只知道在这一刹那我是想念你。心一片，令我轻柔如水清澈，令我心灵回复恬静，令我抛弃内心牵挂，重拾往年纯洁美梦。让我心灵从不安慰，让我安躺于他，让我安躺于他。嗨，直情不想騷擾他們，投入曬。喂，我看你的眼神什麼啊？
雖然你係影后，我感覺都有啲真喎。嚇！你講天各一方嗰啲對白，嗱話你戲好啊。啊，多謝多謝。因為天下間專一嘅男人剩翻兩個啊嘛，得一個兩個都企曬喺你側邊，你都冇得揀嘅。你我唔會揀嘅，對唔住。咪咯，咁只係揀緊佢咯，所以話你真情流露一路唱呢個天各一方。係講下我哋公益金啦，咁啊。啊，梗係要啦，因為呢啲唔係對白嚟，呢啲我係自己正話感受啊嘛，係嘛？喂，華仔。你排同好多人填詞啊，少少咯，有幫阿妹填詞啊，有啊，嚇、啊，點解你唔幫我填啊？我而家都轉歌星噶啦喎，你自己填嘅，你都自己填嘅，但係填得唔好喎、啊，嚇、啊，你都未聽，曲你跑啦，CD 熱線啊，大佬，我而家賣緊，唔係公益金㗎，就係唔緊要，咁啊，咁啊，填詞㗎嗰只，但係你唔係，如果要人哋買咧，你要 show 啲 call 俾人睇喎。咁啊，好容易嘅啫。你填幾隻歌嚟聽下？對我嚟講 ，so callie 真係啱啱開始我煩。誒 ，callie 啊！我知你作曲多啦，咩 callie 啊？你想咩 callie 啊？你話你識填詞嘛？梗係啦，我現場。